歡迎收睇小馬哥遊樂場。如果大家係第一次收睇呢個頻道咧，記得訂閱，撳埋個鐘仔，揀選全部，咁最新最快嘅影片咧就會送俾大家啦。無論你係唔係住喺曼徹斯特，可能你都會想知道曼城邊一個區係最多富豪居住嘅。不如等我問一問本地嘅英國人，睇下佢哋點睇啊。Which area, especially in the Manchester, Greater Manchester, is the most posh for living? Oh, well, here, Alderley Edge. Yeah, Elderly Edge. Yeah. Why? Partly because of property prices, and it's always been a good area. I don't know, Alderley Edge maybe? Probably Alderley, yeah. Where? Alderley. Why? Golden Triangle, you got Alderley, Winslow, Knutsford. 原來咁多英國人都認為 Elderly Edge 咧呢個地方都係富人區，就等小馬哥今集同大家介紹一下呢一個地區有幾豪啦。睇開小馬哥遊樂場嘅朋友都知道，我梗係食咗先講啦。所以我就揾咗一間本地人經常會去嘅餐廳 Victor's 食翻個 brunch 先啦。呢間餐廳加入咗美國嘅 fusion 菜，而餐廳嘅裝修咧亦加入咗好多喺美國南加州 Long Beach 嘅風格。小馬哥清清地，今餐就食咗個白酒煮青口同埋海撒沙律，食飽繼續客笑。開餐先嚇，唔講咁多。Elderly Edge 係位於曼徹斯特嘅南部，大概30分鐘車程就到。呢個地區人口唔多，只有4700零人，但係人人荷包豐滿啊！平均年收入超過43000英鎊，遠高全國水平，絕對係有錢人聚腳嘅地方。而樓價仲更加誇張啊！平均房價都要120萬英鎊。至於500萬英鎊以上嘅豪宅咧，簡直行2步就見一間啊！嗱，呢一度同 Winslow、Prestbury 齊齊被譽為黃金三角 Golden Triangle， 當然吸引咗大批富豪同埋足球明星喺度安居啦。例如好似前曼聯嘅王牌碧咸、費迪南、朗尼，甚至係曼聯教父費爵爺費格遜都喺度有物業嘅。而最近魔人夏蘭特夏倫都俾傳媒影到帶住女朋友喺呢一個區咧睇350萬英鎊嘅豪宅，證明咗呢個區真係有錢人嘅天堂啊！要證明呢個區係咪有錢，除咗要睇啲樓有幾豪有幾貴，仲要睇下呢一度嘅名車係咪通街都係。就等小馬哥喺 Elderly Edge 大街數下呢度有幾多嘅超跑同埋名車啦。好，又一架啦！呢啲車周街泊㗎咋，人哋話如果驚咩 Ford 啊，驚咩 Land Rover 啊，俾人偷啊！你睇下，基本上人哋都唔理你，鋪晒殘啊！對面仲有架 R8啊！香港有巴士迷巴交追巴士影相打卡，估唔到英國都有一班超跑同名車嘅 fans， 每逢週末都會約埋喺 Elderly Edge 影相同近距離見佢哋嘅 dream car， 場面都幾熱鬧㗎。
comes. Oh my word! Can you believe the genius of this man? What a hit! David James stood like a statue, and already United are Ronaldo! Out of this world! Champions League. Most appearances, most goals, Champions League MVP. 嗱，睇完我剪 C 朗喺曼聯嘅精華片段，講 C 朗係其中一個地表最強球星，相信大家都唔會反對啊！佢喺2021-22年再次重返曼聯，雖然年屆36歲，但係表現一樣咁高水準。佢第一季就已經入咗24球，再一次俘虜咗 fans 嘅心啊！雖然2022年11月，C 朗已經離開咗曼聯，去咗沙地揾食，不過小馬哥同好多 fans 一樣，都係好掛住佢嘅腳法嘅。C 朗踢曼聯嘅期間，同好多喺曼市效力嘅球星一樣，都係住 Elderly Edge。話俾大家聽啦，而家小馬哥嘅心情係非常之緊張同埋好興奮啊！因為等一陣咧，小馬哥真係可以去到 C 朗曾經入住嘅超級豪宅嗰度參觀啊！事不宜遲，不如唔好講咁多廢話啦，即刻帶大家去睇睇呢一個嘅超級豪宅，好嘛 ？Let's go！ C 朗嘅豪宅係位於 SK10 Over Elderly。去到佢嘅大宅範圍，仲要開6至7分鐘車經過私家路先至去到佢大門。管理公司職員再一次提醒小馬哥唔可以喺屋內拍攝，而所有嘅豪宅片段都係由管理公司事後俾翻小馬哥嘅。嗱，眼前嘅呢個豪宅，小馬哥用一個字嚟形容啊，就係夠大。主屋有3層，計埋2層嘅獨立車房，面積過萬尺。就算冇去到現場睇嘅觀眾，齋睇個平面圖啊，見到咁多房都嚇親啦。而豪宅有4個室外車位，同車房另外4個嘅室內車位，一共可以泊8架車。嗱，C 朗就係貪有咁多車位可以泊佢啲超跑啊！管理公司同我講，豪宅嘅前身係由 farmhouse 改建，所以豪宅仲俾23英畝大嘅草地咧包圍嘅，大概半個維園咁大啦，所以夠晒私隱啊！難怪啊，英國嘅狗仔隊一路都影唔到 C 朗喺屋裏面嘅靚相啦。嗱，當 C 朗仲係效力曼聯嘅時候，不時見到佢同一家人咧喺大草原放閃，太太 Georgina 咧仲喺 Instagram 話好掛住英國嘅生活添啊！一入豪宅，超高嘅樓底啊，盡顯呢間屋嘅氣派啊！大堂掛咗4幅嘅壁畫，而另一邊呢就係木樓梯直上2樓。全屋呢有7間房間，當中有5間有套廁同埋衣帽間，而主人房呢更加可以有一個望到草原嘅大露台，而其餘2間房就位於獨立停車場嘅2樓。要稱得上豪宅，房就一定要夠多。嗱，包括咗3個廳、2個書房、家庭房、洗衣房、工作間、雜物房、酒窖，咁多空間，咁就唔怕 C 朗一家冇地方放靚衫同金錶，仲有啲名牌手袋啦。除咗剛剛提過嘅房間，大宅仲配有 IMAX 投影技術嘅家庭影院、健身房、桑拿房、泳池、按摩池、桌球。大宅內仲新興建咗一個板網球場。另外仲有牧場同2個馬棚添，所以一冇賽事 ，C 朗就同太太仔女喺呢個豪宅按下摩，過下家庭樂咁，感情都大增啊！嗱，睇完我偶像嘅超級豪宅呢，都想同大家分享下自己嘅感受。咁
我覺得佢係好唔實在嘅嚇。第一樣嘢，亦都諗唔到自己係可以親身入到去間曾經住過嘅豪宅嗰度去參觀啦。咁啊，俾小馬哥嘅感覺咧就係夠晒大，同埋咧有好多唔同嘅娛樂設施咧，我覺得係非常之適合咧 C 朗一家居住嘅。特別係 C 朗咁重家庭啦嚇，係一個 family man 啦。咁佢足不出戶咧都可以咧好多唔同嘅娛樂嘅設備咧，可以俾佢同屋企人咧一齊玩個飽啊！咁啊，唔知幾時小馬哥咧先至會有呢個機會住到呢啲 dream house 咧？我諗今晚都係早啲瞓，發翻個好夢，實際啲啊嚇！咁啊，今集咁多。如果大家都喜歡我嘅頻道，記得訂閱我嘅小馬哥遊樂場頻道，撳個鐘仔，咁啊最新最快嘅影片就送俾大家。今集係咁多，拜拜。See